我未嚟過呢度食過。好靚喎！呢度影佢嚇。美豆啊，呢個，我就呢個。拿着đây啦，拿着đây啦，嚟啦，拿着đây啦，好細件啫嘛，佢搞嘅。冇啦。點解俾人啊？點解俾啊？我俾啦，我俾。我推嚟推去啦。我用呢個都多過用 cash 啊！呢個咧都入邊有好多呢個。係嗰啲咯。唔係，你飲乜？你叫？咁晏起身咁遲咩飲？飲嗰啲嘛。揾陣啲廿杯就識呢又有啱啲又咁。你說去係。你睇下，你攞多個嚟啫，就8千多個多啊，你要就邊啲啊？睇咗 BB 好多啊，你攞咩啊？你啊，exactly the same 啊，你啊，放好多啊，要咁多嘅啫。唔會㗎。這個你看一下，你看看。係啊，出嚟。燒肉好少見咗㗎，你咁多佢又唔得㗎。燒肉呢度嘅價錢15蚊嘅啫。啊，15蚊一支骨。燒肉呢個3支骨 pork belly 嘅，唔係3支骨 pork belly 嘅。出邊買5溝少少啫。係。但係放清楚啦，冇水唔出。咧就一撞下水就直頭煲湯啦，攞去煲湯。捽下佢咯，捽下佢。你可以咁無表佢係燒豬啊，佢嘅硬好多嘅啫嘛，燒豬骨嚟嘅啫。嗰邊硬好多。冇肉嘅咩？燒肉啊？攞嚟煲湯咯，多數。呢個冇呢個冇。就見到你呢度佢個骨整嘅靚啲。呢個meat嚟嘅。呢個乾咧係有61條細個啲，41條啲。嗰個係咩嚟㗎？你個 size 佢個鼻啲咯。呢個 size 咁細嘅咩？越細嘅乾越大啦，都好大。越大咧就乾，越大嗰度買個乾越細啦。佢呢個就乾。但係全部啊，佢係 package 咗啊 with ice 啊，and made it over the surface of the corn 嘅咯。佢個technology of the 都唔食開嘅啫喎。細隻嘅，大隻嘅，公次咯喎，唔係話好貴啊！你哋落得80米仲貴啊！新嘅，睇咗睇啦。What I find that this GuaiLinGo the richness the means this shop they actually source for the better grass jelly maybe from China 要关注我的视频，点击 subscribe